大閘蟹嘅季節就一定要食醉蟹。想學整醉蟹唔係亂落花雕就得嘅。今日我教你用幾樣嘢，令到隻醉蟹非常有層次感，絕對唔輸俾國宴。我化身為散飯課代表，同大家分享我嘅做法。喺教學之前記得點讚、關注兼收藏。去片。如果你叫我減肥，咪當我未食過飛牛皮。一講健康我就飄離，白飯山滿唔見得鬼。咁我哋首先切好啲薑片，準備大概8塊薑片，浸好2塊仔嘅碎陳皮，切好1隻檸檬，一大汁葱，好撚多嘅蒜頭，4749粒胡椒，6粒八角，2-3塊香葉，4749粒花椒，1塊肉桂。我哋加入大概500ml嘅蒸魚豉油，其實落生抽都得嘅，但係我中意落蒸魚豉油，佢口感比較偏甜啲。然之後加入整乜都好食嘅某牌子雞湯，250ml，跟住加入大概350克嘅黃冰糖，大概150克嘅砂糖。然之後我哋開火將啲糖煮溶佢先。啲糖煮溶緊之際，我哋連埋啲陳皮水，一手太將啲陳皮車晒落隻鑊入邊先。跟住我哋將啲蒜頭揼埋落去，林敏棵葱都揼埋落去。再放入薑片，切好咗嘅檸檬都放埋入去。切記啲糖要溶到七七八八嘅時候先至好揼呢啲材料，特別係檸檬。檸檬煮得耐係會反翻啲苦出嚟嘅。而且呢個 moment 唔適宜落啲飲鳩死晒嘅好朋友，因為1月熱佢哋好容易揮發晒啲香味。咁嗰邊熄咗火之後，我哋炒香啲香料，聞到啲香料釋出好強勁香味嘅時候，我哋就將啲香料兜嘢鏟落去個鑊嗰度。啲香料又冇炒燶，但係又釋出好強勁嘅香味。落到個鑊嗰度，佢仲識跳舞嘅，為之最佳嘅標準。落完香料之後，呢家一煲滷水已經係香到成間屋都香晒。咁我哋試咗啲味係對版嘅話，我哋就掟煲唔掟蓋，吸翻實個蓋，等佢自然攤凍，唔好揮發走咗啲香味。攤凍咗煲嘢之後，我哋加入呢隻靈魂材料糟滷啊，其實就係發酵咗嘅酒糟，佢加咗香料、豉油、花雕同糖去調製嘅一個醉料。佢最大嘅魔力係又香，仲可以令海鮮保持鮮味唔腥。好多傳統嘅醉蟹醉蝦都靠佢嚟調味。咁我哋落佢500ml嘅糟滷，一落去啲香味即刻層層疊疊，正啊！醉蟹少不了嘅就係花雕，咁我哋大概落200ml嘅花雕。跟住就係到廣東省好朋友老狗，有條件嘅朋友仔可以落茅台，我哋落佢100ml。最後落同大閘蟹好夾嘅香醋，我哋落佢大概50ml。跟住到處理啲蟹，我哋先準備1大桶冰水，然之後將啲蟹井井有條咁樣放入啲冰水入邊，目的係將啲蟹浸到佢戇鳩鳩、暈陀陀，唔識返廣州。咁樣陣間蒸出嚟嘅蟹就冇咁容易斷手斷腳。浸咗半個鐘頭之後，我哋拆開個蟹盒，我哋將啲蟹清洗乾淨佢先。大家可以睇下而家啲蟹暈下暈下，好似食咗過期春藥咁。我徒手拆佢，一啲攻擊性都冇。呢個就係浸冰水嘅威力。跟住我哋準備啲紫蘇，將啲蟹放入個蒸架上面，幫佢哋進行最後嘅儀式冚旗。然之後水滾落鑊，我哋蒸佢10分08秒。咁點解唔係10分鐘要10分08秒呢？其實呢一個係玄學嚟嘅。做醉蟹我哋唔好蒸得佢過熟，呢個時間就啱啱好。蒸好咗之後，啲膏呈現少少流離嘅狀態就係最完美嘅。咁我哋將所有嘅材料同埋啲老料呢，就畢晒入去個密實袋入邊。跟住我哋攞啲蟹出嚟剪一剪啲腳，方便佢一陣間滷嘅時候更加容易入味。嗱，大家可以睇下啲腳啊，基本上齊齊整整，冇甩皮甩骨嘅。呢個就係啲蟹浸完冰水後嘅魔力。咁我哋將啲蟹入晒落個密實袋之後，外面包多層膠袋，防止啲蟹腳拮穿個袋，做多層安全保障。咁呢包嘢搞掂晒之後，我哋放佢入冰箱醃製佢24小時。醃製完之後，我哋攞把刀出嚟，喺中間呢個位置兜嘢咁樣劈落去，拎出嚟俾大家睇下。將冰山劈開，無謂再抑壓心底愛。最後我哋再淋翻少少嘅汁水上去，咁呢個花雕醉蟹就大功告成噶啦。正所謂一口花雕香，2口糟滷匀。我哋睇下呢啲膏流得似啫喱爆漿。呢一期視頻為咗寵粉，我落咗好多功夫。想學整嘅朋友仔記得收藏。咁我食嘢先，下期再見。你睇啲膏，俾個關注我，方便你揾到我。